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頻道，我是師奶啊。咁今日母親節，首先預祝各位咧母親節快樂。最緊要錫自己，今日一定食啲自己中意食嘅嘢，跟住自己開開心心。咁身體健康最緊要啊！大家聽到啦，把聲真係唔掂。請原諒我把聲好差。咁啱咧，當然啦，母親節都係要去街市買嘢食。OK，咁生菜12蚊一個，我唔記得咗影個牌啊！呢個真係唔好意思大家。咁呢個係要稱噶，佢係我唔係幾多錢一個嗰隻，係幾多？即係佢係斷斤噶。咁但係呢個係12蚊咯。咁都幾重嘅呢個大生菜嚟嘅。咁呢個咧就8蚊一磅啊，定1斤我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呢度1、2、3、4、5個咧就收我9蚊。咁另外呢一個10蚊一攞啦，咁呢度有11個薯仔嘅，即係10蚊有11個薯仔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